又翻嚟啦。咁今日玩嘅係 Bloxfoot，咁冇錯啦。咁我今日介紹嘅梗係呢個老虎果實啦。之前就名稱叫做炮果實嘅，咁依家改咗名啦，叫做老虎果實。同埋出咗一個新造型，就係狼嘅造型。咁我哋就試下玩下啦。咁我係事先買咗先噶啦，冇錯。咁就喺度。咁你先睇咗普通形態嘅老虎果實嘅人先啦。咁其實佢嘅人呢係冇改變嘅，只係改咗個特效啫。例如好似咁，睇下同之前嘅一嘅人冇乜分別，只不過係改咗個特效啫。咁冇錯啦。咁我哋睇下有幾多張先。等下呢個真係先有啲慢。嗱，唔知係咪打滿啦嚇，所以係5700嘅。咁唔知係咪打滿啦，咁就5700啦。跟住我哋睇下第二招啦。咁第二招咧係有分兩招嘅，一招係踢人過去，一招就係地下咁用個旋風咁飛佢過去。咁我哋依家等佢嘅人。變過嘅，點解無啦啦有人打我？
嘅人喎。真係中意呢個冇錯。咁我哋嘅人就咁樣噶啦。好，跟住睇下 X 嘅。
終極形態。睇下你好唔好運咯。咁佢個活動呢，就係喺呢啲門打開嘅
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